我咪買，好型啊！但係呢一架車係咪一個必要嘅先？唔係，唔係必要。我想買。唔好拱呢嚿嘢住。咁你諗住我哋個 dinner 係點樣嘅先？介紹下咩嚟？呢個叫分卡。呢個全色係粟米味啊！跟住呢個咧，跟住呢個咧就係 cheese 嘅味，係咪？有啲餓喎，其實我哋而家可唔可以去買啲小食俾我哋？我想食 potato corner 啦，就係呢度 potato corner。係咯 ，Carrot 啊！我哋會唔會食完呢個 snack 之後咧，唔夠錢食晚飯㗎？睇下會唔會？睇下會唔會？如果會咁，冇得食噶咯喎。係啊， OK 啊，係啊，因為我都唔係好想食。佢唔係好想食啊。Set one，你要咩 flavor 啊 cheese ？Cheese and sweet corn sweet corn, lemon sauce。 lemon soda, please. 睇下找幾多，睇下啱唔啱先。好，thank you。咁咪俾我，佢俾我呢個係幾多？5再加11，11蚊。咁醒啊！即刻袋翻晒啲錢先。 883。683係啊。唔知我哋陣間夠唔夠晚飯咧？今晚你有冇諗下晚飯食咩啊？有冇啲你好想食嘅嘢咧？你俾我揀啊！你俾我揀。鋪滿晒粉啊！呢個係，好鹹香。香港有呢間嘢咩？冇啊，執咗啊。我下次都係會揀呢個味咯。你帶我去買車啊？唔係啊，嚇死人咩？個心嚟一嚟啊！帶佢去睇啊，係咪啊？你話？係啊。咁你係咪想帶我哋嚟睇戲啊？可唔可以入去㗎？可以喎。你望嗰邊做乜鬼嘢啫？好中意睇你個天靈蓋。哇！喺嗰度啊！你睇下嗰個擺 popcorn 嗰個叫咩啊？有啊。巴斯光年嗰個，跟住仲有泡泡龍啦，係。得呢兩個款啫喎，唔記得錢啊！哇！巴斯光年貴啲喎，690蚊，跟住泡泡龍550，好靚喎巴斯光年。我哋拜拜。巨型嘅公仔機，特用喎，係氣炸鍋嚟喎呢嚿嘅。Nice。係咩 Butter Bear 嗰個公仔。有旋轉木馬添喎。啲商場大到咧，真係擺乜都得。
好。又話仲未喎。啊，我這邊，開始。記得呢隻應該到到晚飯時間啦，會唔知阿黃你食啲咩？你想食啲咩？有冇得揀啊？我哋你肚餓未啊？不如問佢食咩好唔好？晚餐時間咯喎，點解帶我哋食呢間嘢啊？請問？我好中意食呢間嘢，Pepper Dinner 嗰度，Pepper Dinner，可唔可以我揀食咩？我哋入去 Pepper Dinner，點解？好，我唔知。啲香港都有得食嘅喎。嚇 Pepper Dinner 呢間，得啦，唔好再講呢句啦，夠講咗一次。呢間嘢叫 Pepper Dinner。OK，想食呢個 beef pepper rice。牛肉嗰個，即係呢個係咪？ beef pepper rice，不過唔係 jumbo。哇，好香啊！爸爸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就可以 like and subscribe to the channel。如果你中意呢段片，即係咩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啊！最終我哋玩到個商場熄埋燈先走。我哋 complete 咗呢個 challenge。係咩？最終結果係剩翻幾多錢啊3匹， ？3匹整。玩到呢度已經嘥晒燈。因為停車場唔使錢呢度。我哋已經玩到呢度嘥晒燈，淨得嗰度開咗少少燈。走啦，下條片見，拜拜。下條片見，拜拜。